大家好啊，歡迎嚟到香港山遊。今日嘅山遊行程約10公里，位於香港第25個郊野公園紅花嶺郊野公園內，由蓮麻坑到沙頭角，沿途可以欣賞邊界對面嘅梧桐山、公園內嘅山脊、八仙嶺、船灣同埋沙頭角海及其周邊嘅壯麗景色。我哋並將近距離欣賞一座麥景陶碉堡、荒廢嘅蓮麻坑鉛礦同埋一啲軍事遺跡。紅花嶺3個站係我哋今日山遊嘅最高點。我哋由上水坐小巴前往蓮麻坑村，由1月24日起坐專線小巴前往蓮麻坑村，可獲豁免領取禁區通行證。其他就可以走景江旁嘅一條山徑前往蓮麻坑村。步行約15分鐘。蓮麻坑村係個擁有300多年歷史嘅客家村落。蓮麻坑村係蓮麻坑郊遊徑嘅起點。蓮麻坑郊遊徑係紅花嶺郊野公園內2條郊遊徑之一。趁呢個機會，何不在村內轉幾分鐘？畢竟喺上山之前，先嚟呢個地方係一個好主意。指標清晰，好容易就揾到蓮麻坑郊遊徑嘅入口。沿住蓮麻坑郊遊徑上山，左邊可以睇到梧桐山，右邊可以睇到我哋將要走嘅紅花嶺山脊。咦？呢邊係一個睇梧桐山嘅好地方喎。打返張卡先。一座麥景陶碉堡就喺呢啲石級頂。行啦。麥景陶碉堡係沿住深圳河建造嘅7個觀察哨群，喺昔日嘅邊防中發揮住至關重要嘅作用。喺2009年，佢哋被列為2級歷史建築。離呢座麥景陶碉堡不遠，就係落蓮麻坑鉛礦嘅山徑。蓮麻坑鉛礦係香港最大嘅鉛礦，早在19世紀就有採礦活動嘅記錄。呢個鉛礦喺20世紀50年代末已經停止運作，荒廢咗嘅礦井已經成為香港重要嘅蝙蝠棲息同埋繁殖地。1994年，呢度被列為具有特殊科學價值嘅地點。參觀完蓮麻坑鉛礦後，就沿路返回蓮麻坑郊遊徑，直上紅花嶺。紅花嶺郊野公園於2024年3月1日成立，係香港第25個郊野公園。紅花嶺郊野公園嘅一部分係位於邊境禁區範圍內，所以我哋會見到已發現嘅戰時遺跡。起伏嘅山脈提供咗令人嘆為觀止嘅自然風光，我希望可以盡量拍低晒落嚟。上去就係紅花嶺之巔，景色真係冇得頂啊！呢個位好當風，
上到嚟就算頭髮點亂都要打返張卡。呢度就係兩條郊遊徑嘅交匯點。沿住呢一段一路走，我哋將漸漸見到遠處嘅船灣郊野公園、鹿頸、南涌同埋印洲塘。呢個艇係呢一條郊野徑上唯一有遮蔽嘅地方。沿住呢啲石級上，我哋將到達海拔489米嘅紅花寨。呢度係俯瞰沙頭角灣、鹿頸、南涌同埋印洲塘嘅絕佳地點。回頭望望，係我哋走過嘅紅花嶺山脊，由呢個角度望過去都唔錯。又一個有利位置，梗係要跑上去睇睇360度嘅風景啦。沿住山徑繼續前行，就會到亞公角，可以遠眺沙頭角同埋深圳鹽田嘅景色。山咀至今仍保留着二戰時期嘅戰時遺跡，包括日軍佔領香港期間為對抗預計民軍嘅反擊同埋游擊活動而建造嘅機槍堡同埋戰壕。我哋將經過一啲靠近山徑終點嘅戰時遺跡，話咁快就到咗啦。
沿住山咀村道走約10分鐘，即可到達沙頭角道。嗰度有巴士站。行緊嘅時候，請抬頭望望右邊，遠處就係我哋剛剛征服嘅山脊。希望你同我一樣享受呢一趟嘅山遊，祝你有愉快嘅一日。